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客餐死啊！咁啊，今集咧，我哋最主要咧就係會分兩集啦，就會講一啲觀眾唔同嘅分享嘅不幸嘅經歷。咁啊，包括係俾人哋用啲唔好嘅手法啦，氹佢哋做一啲好昂貴嘅法事啦，又或者氹佢哋去請一啲不同嘅佛牌啊、佛像啊。咁但係我哋一陣間咧就會逐集會咁分享唔同嘅經歷俾大家聽嘅。咁同埋咧，我想首先咧就會講俾大家聽 like 咗先 ，subscribe 分享先。咁其次咧就係講第一個問題啦，就係講話好多人都問。喂，成日網上面啊講話啊好多嘢話打篇論文，跟住話嗰條特豁有幾犀利，攬咗上身，又話跟住又正財橫財愛情防鬼防降招財啊，人際關係啊，工作順利啊，創業啊，做老闆乜都得嘅。咁你相唔相信有咁神奇嘅嘢發生咧？咁我真係唔係好相信。咁所以咧有陣時咧，我都奉勸大家咧睇清楚嗰個產品啦，咁同埋要了解個師傅係出名做啲乜嘢啦，然後先至好去再諮詢多一兩個師傅或者店鋪嘅店主，問下嗰樣產品係咪真係適合自己，唔好貿貿然就係人哋寫篇論文，跟住我已經覺得好犀利喎，打咗成千字文喎，咁即係證明就係好犀利啦。咁貿貿然就上去做咗一個水魚又好，或者係一個盲中中咁啊，自己嘥咗自己錢去請咗一啲唔適合自己嘅嘢翻嚟啦。咁所以我大家咧就係要了解清楚，唔好霎時衝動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今日咧都會請咗一個觀眾啦，就係講佢分享佢以前咧幫襯過一位師傅，咁啊佢跟住咧就係用咗一啲比較昂貴少少嘅金錢啦，咁啊跟住去做咗一啲儀式，但係一啲儀式之後咧乜都冇。其實做法事係咪一定包得咧？咁等於揾醫生做手術。醫生會唔會話俾你聽做完個手術100%唔會發炎，又或者會一定係條疤痕好靚，或者得1-2 cm 咁唔一定噶嘛。咁首先咧就係一定做法事，你要了解咗自己係做乜嘢法事先。咁同埋個法事咧係喂，你感情就感情啦，工作就工作，人際關係就人際關係啦，同埋錢個個上到嚟問，喂師傅，李師傅，我一上到嚟就係等錢使就冧聲去揾大懶財買支槍去打劫。就冇需要做法事啦，明唔明白？首先我哋每一個人最主要咧就係人際關係為先，所以人際關係咧就係工作性質啦，即係譬如你老闆睇起你啊，或者係人哋俾張好嘅單你啊，去接啊，去 follow 啊，咁你自然咪去跟到張好單，容易啲去揾到錢咯。如果你話喂，我開口及着你，下下都成日講話我就揾錢冇用嘅。所以你要自己要知道自己個運氣欠缺邊一樣嘢，然後先至去做法事，咁就為之會穩陣啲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歡迎一個觀眾咧就報料啦。咁喂，分享下先啦，阿 I 小姐。咁 I 小姐今日你之前揾過一個師傅話做法事啦，咁樣係其實個來龍去脈係點樣㗎？分享大家聽下。其實嗰陣時咧係因為我工作啦，咁咧我個工作就係即係總之我要跑數啦，咁咧我就睇電視啦，咁咧就通過一個節目，我就認識咗呢一位嘅師傅咁啦，咁跟住咧咁好啦，咁我就即係膽粗粗啦，就上網揾佢啦，跟住就去到佢稱為嗰個係佛堂啦，咁就拜啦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咁啊佢就當日佢就叫咗我去嗰度即係拜完之後咧，佢就你有啲陰氣啊咁樣，咁佢就叫咗去嗰個書房嗰度，跟住咧佢就話見你咁樣你有嘢跟住你啊咁樣，我就驚啦，因為我真係唔識咁。嗱，首先 I 小姐，我要答一答同你先，因為今日咧又係有個觀眾琴日同我查詢，佢話揾咗個師傅，咁啊跟住咧就一嚟到，咦你有啲咩債要還，成日咧佢就話成日睇到有啲廣告咧彈出嚟啊！跟住咧就喺度講話還咩債，搞啲乜嘢，咁跟住咧，所以我話，咦都未同你 check 清楚，你就要話要還債，咁又係咪真係咁多債務咧？咁所以我都想同大家講清楚咧，你首先等於睇醫生，個醫生都未同你照 X 光，未同你做檢查，未成，你就會 confirm 你係咪生 cancer 咧？唔係咁樣㗎，唔好咁傻豬仔，無端端人哋講話你還咩債，跟住無端端係啊，我爭嚟債好多債要還100袋嘢，跟住講每袋400、500、300，咁同你慢慢喺度計，唔係咁樣噶，你哋唔好成日咁簡單就咁講話我自己對號入座，
我話我自己落個小朋友，跟住我入去，我自己有冤親債主啊，我自己有要還英靈，唔係咁樣噶，係咪真係唔使 check 咧？一定要 check 咗先。好，打斷下話柄，繼續講。OK， 好，咁就上去個地方啦，咁跟住之後咧就話我有嘢跟住啦，跟住所以咧你就冇生意咯，咁你咪黑咯，咁你應該要點做啊？咁就俾咗一堆沖涼嘅一包包嘅類似香嗰啲草葉咁樣啦，咁嗰堆嘢咧係啦，就係10幾包，咁嗰度已經幾千蚊啦，跟住咧係啦6000蚊，跟住咧唔止，跟住咧就話我要帶一個佛，嗰個佛就係佢。係啦，係啦，咁咧嗰個就26000，我再請多一個神翻去，你見過噶啦張生？我知火雲邪神，嗰個都係要26000。跟住咧好啦，咁唔怪之啦，我都上過電視，我又上過咁多段網台，冇啊，我都應該要係時候要做下壞人。好，繼續講笑啫，講笑咋？咁嗰度都幾萬蚊啦，咁樣係啦，咁因為我真係完全係未接觸過任何嘅泰國嘅師傅，咁但係當然啦，佢上嗰個節目就即係都好勁啦，見到佢各樣啦咁樣，咁跟住之後好啦，咁原來我上咗吊咯喎，即係我之後先發現，咁因為點解咧都密嘅，之後收尾好啦，一個禮拜到啦，咁打電話俾我 follow 我啦，就問我有冇好啲啊咁樣，咁其實我都唔知係迷住我定還是係點樣啦，定還是我真係心理作用啦，我就好似真係順啲喎，咁你過嚟啦，你要燒蠟燭啦咁樣，咁啲蠟燭都唔平嘅，即係粗嗰啲咧。咁首先我想問你一個禮拜到，跟住跑數嗰度係咪有增長咗先？其實我真係唔知心理作用定係咩，但係你話好爆數絕對唔係。條數靚唔靚嘅？總之每日都會有單開，但係嗰啲單係啦，1萬幾千嗰啲，幾千蚊咯，1萬蚊咯，咁樣咯，都有嘅，都有嘅。咁唔係叫好大數，因為我都好多客做呢啲跑數工作性質嘅嘢。係。咁如果你咁樣又唔係好大數，因為你哋嗰啲性質咧，又係求其一樣嘢都過萬㗎啦。係，但係問題係，如果你冇客嘅話，其實你1蚊都冇噶嘛。即係可能我真係唔知心理作用定係咩啦。但係我當然啦，我拜得我梗係信啦，係咪先咁樣咯？咁跟住之後1個禮拜啦，咁follow 啦，咁好啊，咁你過嚟啦，咁買蠟燭翻去點啦。咁嗰啲蠟燭咧就粗嘅，咁1500蚊一支。咁樣跟住咧，咁跟住之後好啦，咁又即係噼里啪啦咧，叫我去供佛。供佛3萬蚊。供佛嘅意思係咪送佛入廟宇啊？我唔知，總之佢就話整咗一尊類似佛像。咁我想問有冇？如果你供完佛俾咗3萬蚊，有冇圖啊？有冇話幫你用啲咩名義啊？喺尊佛度寫咗你個名啊？我咪就係見到一尊佛咯，跟住之後就係話你個佛啦，供啦咁樣啦。即係佢就咁俾咗尊佛你？唔係啊，圖片咋？即係話呢個即係譬如咁樣就供啦，係你噶啦咁樣。咁 OK 噶，有冇寫你名㗎？冇，睇唔到，乜都睇唔到，就係見到一個。咁首先嗱，我又要提醒大家，如果揾任何師傅或者揾任何嘅佛堂啊、鋪頭啊嗰啲店家或者係啲師傅幫你哋去做一啲捐贈嘅儀式，或者修橋築路起佛像，都要有圖有真相，同埋嗰度係要寫咗你嘅中文，唔係你嘅名啦。或者寫你嘅出生年月日啦，因為呢個地球咁大，唔係淨係得你一個陳大文。陳大文可能有千萬個，但係年份出世一定唔會相同，咁所以一定要寫晒個名。咁同埋佢哋就咁無端端好似 I 小姐咁講，無端端話有一張相話係佢嘅，咁其實呢度呢，求其上網 cap 啊，或者係之前佢自己請過個佛啊，咁其實都可以做一個瞞騙嘅手法啦，咁所以我提一提大家啦。如果日後大家真係信得過嗰間店鋪或者嗰位師傅嘅，佢有張相俾你，一定要睇清楚有冇名，有冇出生年月日，咁就為之有圖有真相，真係幫你送咗入廟宇，或者用你嘅名義起咗一尊佛，或者係嗰條路叫做陳大文之路，係啦咁樣嘅意思。好，繼續I小姐分享。係啦，咁捐佛。咁捐啦，咁捐，咁都係啦，即係有心理作用又或者 whatever 啦，總之都係覺得都好啊，起碼都叫捐佛，因為供佛都係一個功德，即係佢講得好靚噶嘛，係咪咁樣？咁佢好捐咗好幾尊啦，已經咁嗰度加埋都
即係6位數字啦咁樣。咁啊跟住之後好啦，咁啊再到去幾個月後，因為呢件事其實半年內嘅啫，幾個月後佢就話唔得啦，你嚟緊咧唔得啦，你要去泰國啦，我要帶你去泰國啦。咁咧就俾6萬蚊，係啦，3日2夜，仲要包埋佢助手。跟住之後咧，咁好啦，6萬蚊我諗住唔緊要啦。你話仲要見佢個師傅，係啦，咁啊好啦，又話要積陰德，我又唔識，咁啊積陰德咧又要去捐官，又要去佢嗰度又拜，跟住之後又跟佢去跑嗰啲廟，跟住之後咧又話去紋嗰啲身，但係紋嗰啲身佢又好得意嘅喎，人哋會一路念經一路篤噶嘛，一路紋噶嘛。唔係，有啲可能會念晒先一次過。唔係啊，佢係同個師傅傾偈，個師傅係咁篤喎。哦，唔係，係啊。之後咁有冇同你念經開光？冇啦，就係冇啊，就係我就係覺得點解人哋即係我都有睇電視噶嘛，係。咁首先如果講紋身呢 part 嘢咧，我見過有啲師傅，即係等於我啊，唔好講人哋啦，講我會同人紋好晒幅圖，咁嗰個法器即係我哋可能紋身嘅紋身槍啦，或者同嗰個客紋嗰幅圖啦，我哋首先要裝香拜咗神，話俾個師傅聽。我哋今日譬如我假設我紋一隻老虎，咁啊今日裝香話俾師傅聽，我而家幫個客紋隻老虎，咁呢幅圖咁，好啦，揾完神，然後跟住同人印上個身啦，然後就紋完之後先念經開光。咁好啦，咁有啲師傅咧就係舊式嘅古法紋身啦，咁可能有一支長嘅紋身嘅針啦，咁好啦，佢哋一路念經，咁我都有紋油，我哋都會有念經啦，咁啊都係咁嘅情況，嗰支法器念經開咗光，即係可以加咗詞，好啦，拍咗個掣 off 咗，好啦 over 咗，開咗啦，安咗啦，咁然後跟住先幫人念經，一路篤一路念經，又或者篤完先至再念經，都有咁嘅情況，但係由頭到尾，如果係冇念過經，又或者乜都冇搞過，黐下金箔啊，人緣高人緣油，乜都冇搽過，乜都冇同你整過咧，咁跟住篤完就話OK 就得，咁就咁啊，可能最尾有個金箔嘅，因為我都好依稀啦。唔係，因為要千祈要念經嘅，因為呢個係包埋落去嘅，因為開光咧一定要係搽咗膏或者油，然後黐金箔，然後先念經開光。嗱，因為同埋我哋會喺張金箔上面咧會寫個符咒咯。咁首先個符咒視乎就係嗰位師傅擅長啲乜嘢啦。我通常就係用啲人緣嘅符咒寫咗喺度。通常都係我覺得因為每個人際關係要好緊要，咁所以我都係通常寫人緣嘅符咒寫咗喺裏面。係啦，咁跟住念經開光。咁啊嗱，我其實好依稀，我都唔係好記得，不過唔緊要。同埋咧，我想問下，幾多年前啊？幾多年前啊？我諗應該6年8年到啦，都幾依稀啊，因為我都6年8年。嗱呢個師傅，其實你講緊呢個師傅已經進化咗。嚟緊下一集咧，我哋講又係講緊呢個師傅。呢個師傅其實佢要坐頭等啦，係。都係嗰陣時都坐頭等嘅。嗰陣時未頭等住，嗰陣時因為我包噶嘛，我包都係坐經濟。唔係經濟前一個係business 啊。坐 B 仔咯，去坐 B 仔咯，係。咁同埋有冇收你談話費啊？唔止。我聽聞咧，有佢話要收談話，我即刻聽完咧之後，律師啊，唔係佢唔止談話費。嗱，首先我嗰啲啦，各樣要俾錢啦，即係沖涼又要俾啦，跟住之後茶油又要俾啦。我淨係知人緣油我都8000蚊啊！哦，你嗰日見到個字啊，玻璃個字啊，你問我做咩唔用嗰支啊？嗰支嘢都8000蚊，跟住Chanel number 5，好細支啊，咁細支啊，係啊，都8000蚊。跟住之後佢唔止收我呢啲㗎，當然我要俾佢好多唔同嘅買嗰啲嘢啦。咁跟住我又最好真係好搞笑，佢6萬蚊正常，我去泰國。咁你應該係全包噶嘛，係啊，食我已經包埋，機票又包埋，住又包埋，跟住佢同我講，你應該要俾多14,000蚊我。點解咧？係啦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佢買嗰啲譬如供嗰啲咧，咪有個咁樣三角形嗰啲供嗰啲花嗰啲嘅。哦，幣紙。係啊，我唔識讀。跟住咧，佢又的士啦，咁的士自從我俾晒噶啦嘛已經。佢話因為佢搬運咧，佢好辛苦。佢話呢啲咧係佢努力嘅嚟嘅。14,000蚊係泰幣定係？唔係啊，港幣啊。我話我冇錢咯。我話我冇晒錢啦，咁你分期俾我啊？係就係咁，咁都其實都肉隨砧板上嘅。咁咧，因為我第一日去，我3日2夜，我要跟住你，咁係咪肉隨砧板上？我唔俾，其實咪咁咯，係咪？咁啊，咁其實你3日2夜純粹係真係紋嗰個符，跑廟，唔係，我有去。
師傅係啦度，跟住去拜祭下。拜過有冇做過啲咩特別儀式啊？冇啊，咪就係佢個師傅咪話就咁你要去噏兩句，係同埋你要去陰嗰啲啊，即係捐官嗰啲叫咩啊？積陰德係啦，積陰德另外收錢啦又。積陰德佢冇收我錢啊，唔係佢師傅冇收我錢，佢收我錢。哦，係啦，咁樣咯，係啦。咁首先哇，都幾勁。我如果大家如果有睇翻我喺網台啦，三座山做嗰個帶幾個客翻去，即係我帶啲客翻去街港頭都冇去咁貴，係啊，都係講緊3日2夜，都冇咁誇張，仲要我哋係成功做到，仲要揾一個頂級嘅真人，即係我師傅去做，都唔使咁貴，所以真係超昂貴，好昂貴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啊之後就包咁樣啦，跟住之後就佢個師傅，我拜完之後再到第2日，跟住咧就係去跑廟，跟住跑完廟咧又係即係做嗰啲嘢，其實基本上可能一個 tour guide 都跟到去嗰啲廟啊，係啦，就係咁咯。跟住之後即係唔係特別啲乜嘢啲山區啊隱世嘅山洞裏面嘅廟宇，即係可能大街大巷嘅廟宇。係啦，跟住就供真咯，係啦，就喺出邊買嘢食入去供真啦，就係咁。跟住之後咧。佢又有啲家事咁樣啦，跟住佢啲家事又要擾攘我啲時間，我就冇咗半日啦。佢就喺個酒店嗰度，我喺樓下 lobby 嗰度等咗佢半日咯。就係咁。跟住之後到最終 final 啦，唔緊要啦，咁都要翻嚟啦咁樣。咁中間其實有啲都係要錢嘅，但係我都唔記得啦，已經真係都幾年前咁樣啦。係啦，咁我記得再話俾你聽。咁樣我唔記得咗有啲。係啦，如果再記得，我哋再拍一集提醒下大家。係啦，咁啊總之就翻嚟啦，咁樣好啦，咁啊翻嚟，咁啊就係即係都係會 follow 啦。咁你有冇啲咩啊？咁啊，跟住我已經開始覺得咧，哇！我真係被騙啦，我已經醒地啦，其實係啦。咁啊，嗰陣時東張又未做，未係啦，東張又未做。唔係不過就算有東張我都未必會報，因為我自己蠢。其實我都係即係。唔係啊，啱啱嗰個可伯2.0都係黃番之戀都係都報。咁啊！但係我自己真係其實你情我願嘅，即係我都理性嘅，即係唔係你叫我俾我就要俾，但係我都真係你情我願醒啦，開始醒啦，因為咧其實我俾你嗰樣嘢，我而家想揾錢啊嘛，係咪？但係其實我係攞晒我副身家出嚟俾你，我都仲未揾到錢喎。係咪？咁唔緊要，咁啊好啦，咁啊中間咧佢都話，哎呀，佢入咗醫院啊，又話各樣那樣啊，咁樣跟住話咁唔緊要啦，你過嚟揾我啦，即係佢覺得仲有條伏線啊，咁你過嚟揾我啦，嗱我送蠟燭俾你，今次唔收你錢啦，就送蠟燭俾我翻去點，咁我買嗰啲1,500蚊係粗噶嘛，佢送嗰啲係幼噶嘛，咁啊叫我翻去點啦，咁啊即係都已經係覺得唔對路啦，俾翻啲甜頭你，冇錯啦，冚住你先。氹我，等水魚唔好游走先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咁樣，唔係啊，我仲有試過請公仔翻去㗎。即係中間係仲要，即係請個公仔，我要唔知28000定係幾多萬㗎？係啊，我全部即係都係嗰啲啦咁樣。咁跟住之後，最終點解我會去到最尾？點解我會自拔啦咁樣？因為咧，佢叫我去投資，佢話咧嗱，即係當我阿妹咁樣，咁佢就投資，咁啊投資你要俾呢嚿錢我，咁有錢一齊揾。咁做咩就唔好講啦。係啦，咁啊投資啦嚇。咁啊跟住係啦，咁但係我同佢講我冇晒錢，佢叫我去借錢，跟住我就覺得點會係去借錢？我明明係想揾錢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啊借嗰個數係6位數以上，唔係以上嘅20幾咯，20幾係啦，仲要有一半喎，咁樣啦，跟住之後我就冇啦，跟住之後我真係去問翻。即係車公爺爺，我就問簽，跟住佢就話冇啊，求財冇啊，小人嚟嘅咁樣，咁我就冇再揾佢，但係佢都係有揾我噶，跟住之後佢知道原來斷咗米路啦，佢就已經冇再 follow 我啦，跟住之後我就周身債啦，完咗啦咁咯。所以大家聽完 I 小姐嘅分享咧，咁希望警惕到大家啦。有陣時咧，就算某一位師傅乜乜師傅去上個電視啊，上個網台啊，或者成日見到佢喺啲視頻度出現咧，咁唔代表嗰位師傅真係100%係可靠。真係你哋要自己係成年人，聽清楚，係啦，問清楚。喂，咁啊，同埋你自己翻去考慮，真係嚟揾過我咁多個觀眾，即係我上完即係一個網台啦嚇，咁過百人嚟揾過
我都會翻去解釋我哋宗教係乜嘢嚟啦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做法事係乜嘢嚟啦。咁同埋今日之後你自己要翻去考慮過，你真係有冇需要先至去做。咁但係如果一嚟到又話撞邪，又話你爭咩債，又話你要還乜債，又話要去做啲乜嘢，真係停一停，諗一諗先，同埋問多一個、兩個、三個師傅先。如果真係嗰個係咁，個兩個、三個都係話你有呢啲咁嘅問題，咁啊認命咯，真係要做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咁嘅情況呢，我勸你哋大家理性少少，行翻出個門口度當參觀完，咁啊當自己見識下咯嚇，有冇咩特別嘢嘅？咁如果你話真係有危險嘅，報警啦嚇。東張會幫到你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係最主要咧就係分享其中一個真人真事嘅個案啦。咁之後下一集咧，我就會再請多兩三位嘅觀眾咧，就會講佢哋嘅不幸嘅遭遇同埋嘅經歷嘅。咁好啦，咁啊今集嘅嚇餐死咧就到此為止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follow，多謝晒，拜拜。嚇餐死，你撞過鬼未？